嗱，又到咗跟我 Andy 食靚靚飯嘅時間啦！今日咧，我哋食燒鵝妹，係番禺一間好出名嘅農莊嚟嘅。嗱，就係呢度啦。哇，真的是座無虛席。我落單，我要半隻啊，然後要一呢個劍花豬踭湯有冇啊？要個細嘅。咁然後菜心啊，菜心我想炒個鵝雜得唔得啊？菜心炒鵝雜，好啊。三個，好。今日我哋點咗半隻燒鵝，再點咗一個鵝雜炒菜心，跟住再點咗一個劍花湯。咁我哋呢個3款係最出名嘅地方嚟㗎。咁睇下我哋最後嘅上菜嘅效果係點樣。好啦，大家先睇睇呢個劍花湯啱啱上咗啦。我哋睇下啲豬踭點嘅先。哇嗱，劍花、蘿蔔、粟米，個豬踭喺邊咧？哇，個豬踭出嚟啦！哦，撩一撩先。哇，呢度豬踭啊！哇，你睇下個用料幾豐富。佢嘅料啊，係冚到個湯咁滿㗎。我筆晒啲渣出嚟先嚇。劍花，哇！你睇，粟米，豬踭。嗱，我哋一齊睇睇有幾多豬踭嚇。我筆晒出嚟，我睇睇有幾多豬踭。給大家普及一下，廣州人說的豬踭肉其實就是豬肘子。哇！呢一個最正啊，我最中意呢一個。是，都快吃成豬八戒了。我睇下有幾多豬踭，我哋睇睇佢有幾多豬踭。仲有嚇，仲有嘅喎。有一個紅蘿蔔，紅蘿蔔咁樣上咪靚咯。係啦。我自己咧就中意飲啲湯咧就有湯渣嘅，所以咧我筆少少湯。我聞到有陳皮嘅味道，咁然後咧我就想食啲霸王花啦，咁我會筆啲霸王花落去嘅。通常我自己中意飲湯嘅時候咧係有湯渣嘅，我唔知道你哋係咪都係咁噶嚇？我係要有湯渣嘅。咁樣一碗湯，咁就係最正嘅時候啦。好，我先試下個霸王花先嚇。霸王花，好清甜嘅感覺啊好滑，好腍，你會食到有少少陳皮嘅味道。然後咧，因為佢啲湯再黐埋入去咧，你覺得啲湯係好清甜嘅，而且係完全冇味精嘅感覺嘅，所以非常好。咁我再飲湯啊！哇！呢個湯真係絕正啊！咁咧，我就要開始試下呢個豬踭啦。嗱，我揀一塊係最形狀最靚嘅啦，大家睇睇。哇！呢塊有豬皮，中間瘦肉，然後再一個豬肉，呢種就係最正嘅啦。沾啲豉油先嚇。我試試。哇！嗱，中間嗰嚿瘦肉咧，一啲都唔柴，兩邊嘅肥肉咧，食落去有啲都唔覺得膩嘅喎，好爽嘅喎，呢啲肥肉係，所以係呢個豬踭真係冇得頂啊，靚啊！嗱，依家個燒鵝就整得上咗啦，你睇下，哇！你睇半隻燒鵝幾立領。好有光澤，同埋咧，你望我就已經覺得佢係唔係乾嘅，
係好有汁嘅感覺嘅。咁樣嗱，我先攞一塊最正嘅鵝髀嘅中間位置啊！嗱，呢一塊咧就係最正噶啦。嚟，啊我點啲汁先。哇！呢塊真係我哋。佢用啱啱燒出嚟嘅好香嘅香味，而且佢係好夠熱、好夠溫度嘅，即係你感覺佢係好新鮮、係好熱咁樣上菜嘅。咁然後咧，佢係一啲都唔乾嘅，好多汁嘅，你咬落去就有感覺到用木燒出嚟嘅香味。咁然後咧，再點啲嗰啲叫做咩汁啊？係甜酸醬、酸梅醬，非常好味，而且個皮係好脆嘅，而肉咧就係好多汁，好香。如果我食緊個燒鵝時候，佢已經上咗第三個菜啦。咁第三個菜係咩咧？就係呢個菜心炒鵝雜。呢個又係呢度好出名嘅一個菜式嚟嘅。你睇下菜心幾靚幾青，而且條條都切得好靚。鵝雜基本上都係鵝腎嚟㗎，鵝腎係幾貴啊！你睇下諗下，你出面買個鵝腎要幾多錢啊？你諗下。咁我梗係食一條菜先啦。咁食菜咧就揀中間呢一條啦，一條心啦。切得幾好，好有菜心味，而且佢係唔係好硬嘅，佢係嗰種腍腍地嘅菜心，而且好有菜心味，而且佢又唔係嗰啲好粗嗰啲菜心，你咬落去咧係冇味嘅嗰啲，但呢種就唔係，呢種係好好味嘅菜心，而且係唔硬唔筍嘅，係腍地嘅，你咬落去會覺得。咁呢個係個技術啦。咁我再試一試呢個筍啦嚇。嗱呢一塊咧，呢塊係心嚟嘅，鵝心。我先食鵝心先嚇。一啲腥味都冇嚇。咁我再試一塊鵝腎。咁呢一塊係鵝腎啦，呢塊係筍。鵝腎就有鵝腎嘅爽味啦嚇，所以呢一道菜可以攞9分，我俾9分。我依家就開始食呢個燒鵝髀啦嚇，咁我點啲汁先。哇！呢個汁係靚啊！哇！哇！姜鐵啊！邊度有咁好食嘅燒鵝㗎？一定要嚟食呢個，千祈唔好錯過。哇，係，終於全部食完啦！你睇，全部清空，飽晒。嗱，我哋開始埋單啦。睇下總價幾多錢先。哇，230蚊，睇睇，抵唔抵食啊？抵啦，係咪？OK。